我哋咧而家嚟到新疆喀什嘅阿瓦提鄉大巴集。咁乜嘢大巴集咧？即係可以定義為佢一個市場大集市咁樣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佢最出名嗰個牛羊大集市就係禮拜日先會有。佢其實每一日咧都會有唔同嘅集市，咁但係咧就每一日都喺唔同嘅地方。咁因為我哋錯過咗禮拜日嘅牛羊大巴集啦，咁今日我哋嚟到呢一度咧，阿瓦提鄉大巴集咧係第二個比較出名嘅，因為佢係比較近市區，同埋都比較熱鬧嘅。呢度剁緊啲肉啊，唔知係羊肉定牛肉。啲火都幾猛烈，比較多美食。會見到好多人喺度食呢個午餐啦。牛羊巴集咧，係一個好特別之處，就係可以咧攞啲羊嘅屁股。然後我哋嚟到騎士大公園。正常係可以參加到維吾爾族嘅婚禮，可惜啊，今日冇新人結婚，所以白行咗一趟。